見住嗰兜蝦麵，即係賓至福建麵啦，我就永遠都會好無助，因為佢永遠都有一羹好神秘嘅辣椒喺上面。點解嗰羹辣椒唔要直頭擺落個湯入邊咧？會唔會佢好似我哋食壽司咁啊？即係壽司同壽司之間，你食啲薑，咁咧清一清你條脷，咁之後嗰啲魚生咩味咧，就好容易會食得出。會唔會嗰羹辣椒都係咁咧？你食麵之前蝦咗嗰羹辣椒先，咁之後當麵咩味，佢就會食唔出。我賓至啲 friend 同我講唔係，因為驚你啲蹺人唔食得辣啊，咁咧你要食幾辣，你自己倒幾多辣椒落去咯，係咪？好多朋友點頭啊，就係咁嘅。有冇咁民主啊？我得一隻匙羹嘅喎，食麵又係佢，飲湯又係佢。我食唔得咁辣啊！我倒咗半羹辣椒落個湯，仲有半羹點算？俾翻硬啲啊！